因為啊，我哋有呢個係討論，我介紹一下先啊。各位兄弟姊妹，多謝天公。今日討論27號1月2026年。so 開始咧，我哋冇錄到，我重複下少少啦。正式嘅今日題目咧係講緊12月4號50周紀念定方重要墓。第二個題目係我哋記翻啊76年到86年個咩事發生，因為咧我哋愛計翻啊 count down 啊，到50年嘅周嘅紀念慶祝啦。不過因為我哋開始咧傾下偈，不過有個題目咧正式係有意思啊。我哋開始錄啦。個題目係關於白事啊。呢個白事咧，如果佢哋行一半咧，唔係拜天公嘅儀式，不過咧過後咧嗌有啲拜天公兄弟姊妹嚟幫助佢嚟拜天公。或者比如啦，散骨灰啊，佢講不如你哋全部嚟幫我幫我阿爸要求俾我阿爸，好似拜天公儀式咁樣。或者着白衫白褲五粒黃柳，不過冇行拜天公儀式。過後咧，我係行拜天公儀式，或者冇行，或者佢講我唔愛嗌呢個拜天公儀式又點樣？所以呢個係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題目啊。到而家到係平姐講，平姐唔該你講。呢度有3個題目啦吓，一個係 Sister Alice 所講嘅，即是講着白衫白褲拜天公個五粒黃柳嘅白衫白褲，然後直接去火化得唔得？其實係得咯。我哋喺沙巴係做過一個白事，係冇錯嘢嘅。直頭着嗰個白衫白褲，大家一齊拜天公，然後就送去火化，喺火化嗰度一齊拜天公咁樣咯，係冇錯嘢嘅。咁樣第二個問題係關於 Sister Modi，Sister Modi 嗰個朋友嘅咧係有少少特別啦，因為佢哋唔係本地人啊，將佢哋唔知道邊度係適合審骨灰。Sister Modi 咧係即是講基於一個朋友嘅一個身份，比起一個協助咁啦，我覺得係協助係冇問題咯，將陪同佢哋去審骨灰，因為佢哋都係 Christian 嘛。未必佢哋係用佢哋嘅經文去審嗰個骨灰咯，即是講佢唔係本地人，我哋好似介紹一個地方俾佢咁樣啦。我個角度睇係冇問題啦，但係Brother Moon 嗰日佢報告，佢都有講，我拎嚟討論啦。佢講佢嘅三哥過咗身，不過佢嘅兒女決定冇接受，冇愛跟呢個拜天公嘅方式啦。咁樣就係俾嘉怡佢哋嗰個有福嗰個長生店去做，就係用我哋嘅配套嘅價錢啦。頂因為係嘉怡嗰度都有我哋嘅白事衫啊嘛，咁佢又要着嗰件衫，但係呢個問題係值得深入去討論咯。愛嗰件衫你哋嚟拜天公就拜天公，佢啲朋友嚟到唔知有鞠躬有嗰啲冇啦吓，就係喺度傾偈咁樣嘅，冇宗教嘅儀式啦，只係拜天公嘅人嚟嘅話，同埋佢即是講過起身嘅人嘅細佬係拜天公嘛，細佬嘅老婆係壽雲，係梗會拜天公咯。咁如果有兄弟姊妹有去，又會拜天公啦。就係講適唔適合俾佢着嗰套白衫白褲咯。我嘅睇法係唔適合咯，因為會做一個開始變開唔係一個完整嘅拜天公白事咯。我認為喺神聖方面，嗰套衫都幫唔到佢噶啦，而且真係唔需要俾到我哋咁複雜咯。愛接受就全套咯，唔接受就根本唔需要去將額外有啲事情發生咁樣咯，係咪？係唔需要啦。
如果佢完全唔接受拜天公嘅唔完全接受行呢個拜天公嘅白事方式，根本嗰套衫都唔需要講俾佢着咯。我嘅睇法係咁樣啦，thank you。OK，thank you，平姐。So，仲有邊個有咩睇法咧？我講，我講啊，佢係講，行南窩噶，佢嗰個係行南窩個阿妹嗰個大佬啊。如果佢行南窩都唔適合做我哋呢件冇啊，冇衫喎。冇冇冇冇，講咗冇嘛，頭先都講咗乜嘢都冇。聽到啊，我個機哦，冇。冇咁樣，我覺得好似你咁樣咯，嗰件衫唔適合着咯。因為我哋嘅白事講咗100巴仙噶嘛，有啲講100巴仙唔愛做嘛，但係你要睇情形嚟做嘛。嗰件白衫，我好似你咁樣咯，我都認同你講咯，唔適合着咯，咁樣咯。一係好似講可唔可以即刻唔係咩儀式咁行就刻着咗呢件衫就去火葬，係兄弟姊妹求俾佢。咁樣落嚟，將來我哋嘅白事係咪唔使等咯？即刻着咗衫就去火葬，就跟住就係兄弟姊妹求咧？係咪下一次又有一個方式咁樣行咧？而家我哋話即係嗰度停一晚夜晚，而家你哋講我即刻火化，咁我又多咗一個儀式噶咯喎。咁我哋都可以從長計議，去傾下呢個問題啊。我嘅意見係講唔好增加太多嘅意見啦。啊啊，OK，OK，仲有 Hello，Hello，啊 B J，我可以補充啊，Sister Mary 個問題冇？Sister 粉我哋英第一講我哋手邊行過，我哋有行過嘛？喺沙巴係確實有行過，冇錯嘢噶啦。咁 Covid 嗰時候啊，都係冇錯嘢，都係有直接着咗件衫就去火化，都係有嘛。都唔係講今日正講可以啊。啊，不過咧，當然我哋了解錯嘢嗰個好處就係有兄弟姊妹嚟拜天公，着住白衫白褲，越多人越好啊，俾個去世者嘅靈魂睇到，而影響佢嚟拜天公。咁當然係呢個係最好噶啦。但係特別嘅情況，好似沙巴嘅同埋呢個Covid 嘅問題係有做過啦。我係補充呢點啫，thank you。OK，Sister 粉英各位兄弟姊妹，晚上好。So 咧，我都認為唔適合着嗰套白衫黃色嘅褸，因為咧呢個衫褲咧係先生嘅信徒啊，先生嘅標誌啊。即係講我哋係屬於先生嘅教導嘛。周先生係按我哋着呢套衫係屬於係先生嘅組織噶啦，然後而家我哋愛跟咧就要跟一套啦，唔好話跟一半唔跟一半，然後好似話正話平姐講幫佢哋散骨灰嗰啲，好似送殯嗰啲朋友嗰啲都 OK 嘅，不過咧好似話着我哋嘅衫褲黃色嘅褸，白衫黃色嘅褸係唔適合咯。我哋就做一套，我哋拜天公要求同埋俾起，咁樣係最簡單嘅。做咩唔去接受咁樣樣？我哋拜天公要求俾起，如果傾唔掂喎咩咯，當係朋友咁樣送殯就 OK 咯。我話親戚冇喺嗰度拜天公俾起都唔好幫佢着多件衫咯。我認為係咁樣咯。如果唔係啊，我哋如果接受咁樣做係咪？變成以後好艱難一致，因為點解？做咩呢個得嗰個唔得，呢個得嗰個唔得，人哋問起嚟你就好艱難，好艱難即係改翻轉頭，呢個係咪？定啲嗯，OK，So Sister 楊妹妹 OK，大家晚上好。我記得呢個我哋吉隆坡都有做過一次，我唔記得邊個咗啦。喺醫院嗰度直頭攞去火葬場嗰度火化，跟住咧直頭攞去把生審海。因為我都有去呢一個白事，我有參加，所以我記得可以咁做嘅，冇錯嘢都 OK 嘅，只要去個
家人嘅願意咯。我記得呢個好似係冇結婚嘅，我唔記得邊個咗啊。我哋吉隆坡都有做過，跟住嗰個我哋嗰個白事嗰個配套咧，我認為而家你開始咗係咪？如果你可以俾佢咁樣做係咪？好多人都會揾阿嘉怡愛行呢個拜天公一半一半嘅。我係愛呢個配套啫，因為平嘛。攞開呢個配套就唔會跟我哋嘅拜天公儀式係行冇喃嘸都好啦，變咗我哋嘅拜天公嘅白事唔完整咗啊，變咗而家變開攞嚟慳錢啊，破壞我哋拜天公嘅白事嘅名譽咗。OK，唔該。Thank you, Mr. 楊妹妹，而家到Brother Gary。多謝天公啊！第二個問題好，所以關於到第一件事咧，所以我哋有澄清過少，就係嗰個Sister Morty 嘅 friend 咧，就係邀請我哋，唔係幫佢做乜都冇嘅，一成個朋友啫，你哋唔熟嗰個路啊，唔識啊，所以自己要求到嘛，Sister Morty 好朋友嘛，所以我哋接受咪都要俾一幫手嘅，即係朋友咁啫。啊！介紹去上去巴生啊，十個即係如果得講審個培總嗰度啊係唔啱咁，我即係快啲要求可以審個海嘛，所以我即係嘅係咁樣嘅。所以我哋唔係講跟你嘅方式嚟乜嘢咁。第二咧就係講嗰一日嘅咩係預即係嗰啲特別好特別個 case 啦，冇法子，好似講病特別有嗰啲都物最好啦，好似平姐講最好，我哋都要坐一晚最住啦就咩？第一我哋攞宣傳，第二俾兄弟姊妹一年至有幾多單，兄弟姊妹做下好事都應該喎我哋跟住我哋又投希望佢嘅年又多，一齊一齊啊啊！跟住咧仲有一件咧係關於到嗰個白針，我都唔係講嗰句話好似講咩唔識係嘛？俾我嚟講，我講肯定唔得，唔可以講好似好直接咁嘅拜天就咁啊，變咗白髮線，借用我哋嗰個白衫係，我睇係一個大問題係可唔可以嘛？呢件衫係要我哋拜天啲喎，點解我冇行拜天儀式做咩要俾人哋咧？個信息要寫好清楚，呢個 example 做過咗，我要講埋。而係講將來電腦嗰時可以講埋出嚟，跟住寫落嗰本書，寫落嗰個 handbook 寫埋落清清楚楚，而且講咁樣做唔可以都做咗 example 唔可以，最好啦，我哋唔可以講唔適合，唔好講唔適合，唔得就唔得，所以好直接。叫 Brother Gary， so 頭先有邊個起手，不過遞咗落嚟，我冇睇到。所以有3、4個題目㗎。所以一個好簡單可以解決嘅係拜天公白事冇錯嘢，係冇問題啦。有做過你，同埋跟翻邏輯，有乜嘢大件事，如果我哋冇錯嘢，冇件事嘛。所以呢個冇問題。不過完全係拜天公白事嘅方式啦。所以第二啦，所以第一嘅咧係有一個少少要解決嗰個係咯，我哋要明白有一個點樣講咧？漏洞啊，我哋係控制唔到任何人嚟講，我睇到你嘅白事都幾好嘅，所以不過咧，我唔中意嗰度，我唔中意呢個，我中意我朋友咧嚟到咧可以鞠躬，所以我 copycat OK， 我抽你嘅方式啦，不過咧我又唔係嗌係拜天公儀式，不過我邀請嗰啲拜天公人嚟喎，同埋嗰啲拜天公人咧又
比如我哋知道有其他人嘅白事啊，比如朋友啦，比如點樣講？佢阿爸冇拜天公嘅啊，不過佢有拜天公嘅。等佢嘅阿哥就睇到拜天公得幾好，不過咧佢阿哥又唔係拜天公嘅，所以阿哥咧講我要我朋友嚟到啊，可以鞠躬嘅，我可以有花嘅，不過咧全部咧就跟住拜天公方式。不過咧我唔係嗌拜天公方式，所以咧你又我哋宣佈都係宣佈講呢個係唔係拜天公儀式。不過邀請嗰啲拜天公兄弟姊妹嚟到，佢嚟到咧睇到全部白白喎，個棺材又白喎，佢着衫嗰個白衫白褲喎，五粒黃鈕喎，不過可以俾人哋鞠躬嘅。有成大班一半大一半全部着白衫白褲嘅。點解咧？我哋係人哋嗌到嚟嘛，所以我哋咪嚟啦，我哋咪去啦，真係會好怪怪地。呢個係一個loophole 啊，係一個好大嘅漏洞啊。因為佢講我唔係行拜天公儀式啊，我中意白色啊，我睇到你哋點樣做咁靚啊，我中意做啊。所以你又唔得講唔得喎？點樣？你可以講唔得冇？有 copyright 啊，有人報警啊？點樣嚟講？你點樣嚟講？你哋有咩解決冇？你哋咁樣啊？咁樣我哋嗌晒嗰啲全部白衫白褲嚟到拜天公兄弟姊妹啊！我哋 station 一個我哋嗌 Gary 喺嗰度企住，邊個嚟到咧着白衫布咧？你叫佢哋扯，係咪？點樣？我哋點樣？呢個好 interesting 嘅，好interesting 係點樣講？好點樣講？我哋要諗通呢個，我哋要諗通。所以淨係邊個？你哋明白？有邊個未講嘅？你哋要俾下你嘅意見喎。係我哋講唔得，係咪？我哋講唔得，我哋唔接受。不過人哋愛做嘛？你點樣嚟講？有邊個愛俾你意見？Sister Modi。好似正話嗰個係咪 sister 邊個講係咪做到一半做一半咁樣，第日改咗係咪唔似樣？我都同意呢個點啦，係咪？但係如果啦，如果我哋講唔得咁樣，佢又第日佢自己去做一套白衫白褲，或者去賣白衫白褲，跟住自己釘黃鈕咁樣自己偷偷做，我哋都係阻止唔到啦。跟住你睇依家嘅情形啊，我哋係雖然好似冇分兩派，但係其實係分兩派啦。自從呢個七人對一人係咪？我哋已經有呢個問題咗。如果我提議嘅咧，佢哋會睇呢個係邊一派提議？呢個係呢個提議，我支持；係嗰個提議，OK，我嗰邊又支持，呢邊又唔支持，咁樣有少少咁樣嘅現象啊嘅情形啦。所以如果我哋講唔得，好自然噶，佢哋會諗係咪係因為係嗰邊嘅，你哋就講唔得。所以係咪依家嘅情形咁樣啊？好敏感啊！我自己覺得啦，如果覺得係唔得咁樣，我哋都唔可以唔知啊，唔可以出聲，或者可以用一個好敵呼嘅方式嚟講出我哋嘅意見啊，唔係佢哋又會諗住你哋又分批咗啦，我哋呢邊咁樣做，你又話唔得。一陣你哋嘅人咁樣做嘅，你又講得，所以我係講呢個話題好敏感啊！我係希望唔好因為呢個題目
再整到我哋更加分裂咯。Thank you。Sister Liu 講sorry，開錯咗，sorry。哦，OK，所以第四冇問題啦，係咪？第四題 no problem。第三題 also no problem。OK，第二題都係 no problem。所以淨係嗰個你阻隔唔到人哋點樣鍾意你做咧？我哋要一個官方嘅立場咯，我哋要講咯，所以呢個係我哋 identify 啊，我哋係發覺到係有問題，所以因為我哋發覺到問題，我哋要做一個官方嘅立場啊，所以你覺得我哋嘅官方立場係乜嘢？我哋需要點樣嚟講明嗰個官方嘅立場？同埋我哋而家喺呢度，我哋全部同意冇，1、2、3係冇問題。所以第一係一半一半，係咯。不過佢唔係嗌乜，唔係嗌拜天公白事。所以我哋你係又邀請晒嗰啲全部拜天公兄弟姊妹嚟，OK？我點啊？我哋官方立場係乜嘢？佢冇請，hello，佢冇請全部兄弟姊妹嚟，將邊個知道喺邊度愛去，佢冇拒絕啦嘅意思咁啊。等佢啲朋友嚟到係錯嘢咯。我有冇鞠躬嗰啲我冇睇到啦，我冇去。問題係我哋如果冇一個官方嘅立場啦，即是有得兄弟姊妹去處理啦，我覺得會演變到好多弊端出嚟咯。等我哋官方嘅立場係應該係講100%行拜天公嘅方式，先至有得着嗰個白衫白褲，好似頭先薛生已經講嘅，嗰個白衫白褲5粒黃柳係先生嘅教導，白事係拜天公先生教導嘅嗰個制度啊，嗰個條件啊。嗰個人啊，着去生前啊最中意嘅衫啊，先生都叫我哋翻嚟咯，係咪？我哋邏輯嚟分析啦，喺芙蓉呢個白事嗰個 case study 我都講過嘛。我哋去到現場，佢嘅丈夫俾佢着去生前最中意嘅衫，心口嗰度放一支玫瑰花，先生都叫我哋翻啦，唔使落，唔使行落嗰個白事。因為我哋同佢講，我換翻我哋嘅衫，係唔肯嘛，所以一樣嘅道理喺嗰度咗嘛，係冇。而家你講唔愛拜天公嘅白事方式，但係我着我哋嗰套衫係唔邏輯嘅咯。我哋喺神聖嘅角度，我哋都知道嗰件衫啊，如果俾一個唔係拜天公嘅人着，又唔係行拜天公儀式嘅白事。嘅拜天公方式嘅白事根本係幫唔到佢啊！咁做咩要俾佢着咧？我哋變開係冇一個原則啊！我嘅睇法係咁啦。Thank you。sorry，或者我冇咩清楚。我意思係講，比如有咁樣嘅比如有咁樣嘅事發生啊，呢一個人係專登中意拜天公邊度邊 part 咧，係中意咧，佢就 photocopy，
佢唔中意嘅咧個牌啊，哦你冇鞠躬啊，拜天公啊，佢冇制，哦嗰個 banner 又冇寫拜天公，所以即是講佢專登咁樣做嘅。人咧，佢專登邀請嗰啲全部拜天公兄弟姊妹嚟，因為佢覺得哦，有人求俾佢係好，所以因為佢比如一入到嗰個拜天公嘅宣佈嘅群組咧，佢一入到咧，佢有晒嗰啲拜天公兄弟姊妹嘅電話號碼，佢可一次過 copy 晒出嚟，佢發晒出去，佢冇用我哋嘅咩宣佈嘅群組，佢私人全部咁樣發出去，佢嗌全部拜天公兄弟姊妹嚟，又點樣？you know？係專登咁樣做嘅，不過你睇唔到，你到現場咧，你淨知道，誒，怪怪地，所以呢個我講咁樣嘅情形啊，因為呢個係你有點樣嚟了解啊？一件事啊，同埋點樣嚟誒分析啊一件事啊，係你要扯到去嘅，人哋好中意嗰啲喺個灰色嘅地方啊嚟傾嘛。不過你睇唔到清咧，俾一個題目啊，我係嚟幫手我哋全部啊，嚟用一個方式啊嚟睇一件嘢啊。一件嘢咧，如果係灰色嘅咧，你點樣嚟整到清白啊？嚟了解嚟清下讀下咩方式咧？個方式咧係你方式係你要整到係好黑色啊，同埋整到係好白色啊，我哋淨可以睇到哦，原來呢個灰色嘅咧，佢點樣會變白色？呢個灰色咧，佢點樣會變黑色？我意思係講一件事啊，你去睇咧，你扯到係嘅盡嘅力量啊，盡嘅後果啊，就係所以我提起講，如果一個人專登係咁樣做啊，專登點樣做咧？係拎嗰啲係中意嘅咧，拜天公白事嘅方式咧，係拎晒嗰啲全部係中意嘅，嗰啲係唔中意嘅咧，係隔開，隔埋係宣佈埋俾嗰啲拜天公兄弟姊妹。呢個我整到佢好明顯咧，係專登愛用拜天公嘅儀式，不過咧係隔開嗰啲嘢係唔中意嘅。我哋嘅官方嘅立場係要點樣嘅反應啊？呢個題目咧會整到好清楚，所以你一識得點樣嚟反應咁樣嘅情形咧，其他咧喺個灰色嘅咧，你都係識點樣嚟反應。OK，so sister 有咩？我想補充多少啦？呢個好嚴重咧，呢個依家係第一單啊，又冇經過總律顧問，可唔可以允許嘉怡呢個配套係我哋拜天公儀式嘅？我哋第一要交低阿嘉怡，我哋個配套咧係俾我哋拜天公人嘅愛行呢個儀式，你淨可以俾佢着呢個衫，淨可以係我哋個配套，我哋嘅價錢。如果你唔濕啊，依家係開始開冇幾多日啫嘛，佢仲有親戚咧，又嚟到睇到咧，哇！呢個拜天公嘅可以咁樣樣，周圍講咯，佢嘅親戚，你呢個拜天公得噶，咁樣做得噶，你仲有冇第二單咧？變得我哋好危險啊！我馬上阻止。講完唔該。OK。Sister Alice，我 playback 冇呢個，你 send 好啊，呢個好重要噶啊！打開嚟睇下邊度 playback。有3場㗎。
我呢個係聲音嚟啊，等陣先啊，我開個聲。靈魂都有三着㗎。一個人過起身咧，佢着白衫白褲五粒黃褸。喺靈魂咧，未必一定着到白衫白褲五粒黃褸。我同你解釋，嗰件衫你要着咧，問翻你自己，你着唔着得起啊？係你過起身，你着白衫白褲五粒黃褸，係一個型你着。拜天公嘅規則，不過喺身咗啊！你着唔着得起？有冇咁嘅事？有啊！有啲見到嗰啲人過起身嘅有冇？有寫起嚟冇？着實靚啦，過咗身啊！我睇到佢嚟講咧，誒人哋過咗身嘅咧，點解問你好唔好咯？好笑容，不過着晒咯。着晒咯。從未着得起。只是講，你見到佢，佢從未着得起嗰個人。你想去天堂，係都係一個時期先。啊，佢嗰時去了解有個主，啊，都係天堂初級嘅。到到你了解到晒嗰陣時咧，你着嗰件衫，你着得起。唔係咧，嗰件衫啊，你着咗你要坐落去啊！你擔起唔起啊？重過頭啊！重唔重？重過頭。呢件衫啊，拜天公嘅夾埋神聖啊，夾埋神聖。你唔好睇輕佢啊！我同你講，你唔好睇輕佢啊，係真㗎。不過你哋有去調查嗰啲人過起身嘅？你哋嗰啲人見到嘅、睇到嘅，有冇咁嘅事？有嘅，你哋有寫起嚟。冇啊，不過有咁嘅事喎。不過做咩冇寫起嚟？有好多嘢我唔寫得㗎，同你講，我唔愛寫啊，你哋人去寫啊。唔係啊，你哋唔愛寫咗，但係變咗冇咗啲記錄㗎。嗰個衫啊，要問翻你自己着唔着得起啊？你着得起，一個肉體死咗，你着得起；睇啫，你着得起。我靈魂離開咗，你着唔到㗎，你着唔到。到時你正式了解到拜天公啊，俾個機會你啊，同你講到晒，你接受到晒啊！到嗰時呢，嗰啲係好彩講，佢死早過我。好彩講，佢死早過我。你有咁嘅機會，上咗嗰時，不過都要了解㗎。呢樣咁簡單㗎，了解到全部，了解到接受得到，嗰件衫就交俾你着。唔係啊，係一着嗰件衫嚟講啊，着唔起嘅，擔唔起嘅，靈魂唔着嘅，擔唔起嘅，攞唔起添啊，行唔得添啊，個靈魂啊行都行唔得㗎。你想係俾你知道睇你嘅重度喺邊度？不過嚟講，嗰啲唔係迷信啊，嗰啲係事實㗎。有人打坐見到人哋着到啲白衫白褲啦，黃褸冇改身嘅有冇？有。有人夢中見到冇？有。有人見過嗰啲着白衫白褲五粒黃褸唔喺人間嘅有冇？有咁嘅事冇？有。以前我記得咩啲打坐都有見到啊，唔知咩啲啊。你打就見到嗰啲着黃衫，唔係拜天公嘅，只是講未你有拜天公都有咗人着黃衫白衫白褲啦黃褸嘅，有咗人嗰啲人咧係唔係於是喺天堂嘅？有咗着白衫白褲五粒黃褸嘅，有咗㗎，唔係今日開始㗎。只是講唔係今日開始，有咗一路嚟有咗㗎。只是帶落嚟咋，好似知咁樣咁樣，好可惜啦！今日唔係同我哋一齊，佢係見到嗰本書，只是講，邊本書啊？
OK，Sister Alice，我可以解釋下。我係解釋呢個呢個帶係咪？我解釋唔到啊，因因為係咪好多拜天公個白事全部都係着白衫噶，佢着唔起，唔通我哋唔俾佢着咩？係咪？不過先生都係講俾佢有機會啦，佢了解咗佢就着得起啦。不過佢要做拜天公白事，佢都係要着噶嘛，係咪？呢個所以呢個我解釋唔到。不過我同你解釋我點樣得到呢個帶啊？呢個係我哋同新加坡一齊討論。有一段時間啊，我哋有幾個禮拜佢哋俾我哋侵，過後就冇俾我哋侵咗，為咗一啲意見啊。因為佢點解咧？新加坡講你嘅意見唔重要，咁樣我就喺長老顧問群組講，先生講呢句話，你嘅意見唔重要，係關於天罪，唔係全部嘢，所以佢哋就唔中意咗，反感就唔俾我哋參加咗。過後我同 Brother 權，因為我聽到呢個帶咁好，係咪？我幫佢拎，佢又好喎，佢又 send 俾我，我一直好珍惜呢個帶，所以今日提到呢個題目，我就發俾你哋咯。蘇啟講詞咁多，多謝天公。Thank you, Sister Alice。Sister Morty，唔該。所以我聽到一個部分啦，好似係講如果着唔起啊，好似個意思好似更加辛苦啊，會坐落去喎。都係咪？其實啊，我爸過身嗰時係咪？我都好擔心你知冇？因為之前係未過身，我有攞拜天公嘅書俾佢睇啦，佢好似我唔知佢有冇睇，佢應該有睇或者係，但係佢唔係好勤力去睇啦，佢又放一邊咁樣樣。跟住 Gigi 有幫佢講拜天公嗰時係咪？因為阿 Sam 啊 Gigi 佢哋有去探訪佢啦，佢又講唉，有都傻嘅，我又好擔心佢呢句話係咪好重嘅罪？你知冇？你講拜天公，哎呀，你哋都傻嘅咁樣，好似拜天公係傻嘅。所以佢過身嗰時係咪？佢係 Covid 過身啊？咁樣嗰個 Selama Hospital 啊，唔知佢哋唔熟呢個 procedure for Covid 係咪？佢仲俾我哋入去嗰個藏屍房嗰度打開嗰個 plastic 俾我哋俾我發哥阿清去幫佢着白衫白褲，你知冇？所以着開係咪？佢仲諗住可以俾我哋攞翻屋企喎。後尾我行到半路 Ministry of Health 就打電話嚟，叫我快快去火化，唔准攞翻屋企喎。所以佢after 呢個白事係咪？我媽有夢到佢啦。我爸就講我幾多歲啊？我媽幫佢講，你唔知其實佢係98歲啦。我媽講錯咗啦，我媽好懵，所以就講我咁老咗，我唔行，我唔行啊，遲啲唔行得，即時佢都好甘願走嘅意思咁樣啦。佢講佢依家走都好咁樣嘅意思啦，就係唔係第一，遲啲唔行得。所以第二次我晚都夢到佢係咪？佢有一個 trolley 係推住，因為佢寒背到好犀利，佢又推住嗰個 trolley 好似當吉咁樣。所以第二次咧，佢就幫我媽講：你依家得閒啊，你愛出去行啊，即時唔需要再坐喺屋企成日，為咗照顧佢唔可以四周圍去行咯。所以我覺得我爸咧嘅靈魂都幾 OK 咁樣啦。佢以前好中意種榴蓮嗰啲，after 咧我晚啲都要夢到好似係攞地下一堆榴蓮啊，又叫我爸都食噶。有一次喺夢到好似係講係嗰個人係着白衫白褲，但係唔知係咪我發啲啦，但係佢有夢到係着白衫白褲啦。所以我都希望天公原諒佢啦，係講嗰句話係咪？跟住佢生前咧係好 generous 啊，好似去中國嚟係咪？喺以前中國人儲錢俾佢過嚟呢度啊，所以佢賺到嗰啲錢啊，唔係俾我哋享受噶，佢都寄翻中國。跟住嗰啲書館啊，佢都成日捐錢俾書館。我哋冇享受噶，我哋過到好 low profile 嗰啲生活，好慳噶。所以我講到呢度 ，thank you。OK，thank you，Sister Morty。
所以點樣？我講多次啊，嗰個漏洞啊，比如有一個有一個兄弟或者姊妹啊，比如佢嘅阿爸過開身，佢咧就專登拎晒嗰啲佢中意嘅，關於拜天公白事係放晒落去。佢唔中意嘅咧，比如唔俾人哋鞠躬咧，佢就講我唔愛，我可以俾人哋鞠躬，同埋我可以俾人哋擠多多花。所以嗰啲回教嘅咩宗教嘅，你嚟到愛念宗教經都可以。呢個人呢個兄弟咧係拜天公嘅兄弟嚟嘅。比如係一個顧問，你又點啊？比如係一個普通嘅又歸入嚟咗嘅拜天公嘅兄弟嚟嘅，不過佢嘅阿爸唔係拜天公，你又點啊？OK， 你會點啊？比如係唔係拜天公，未歸入嘅，冇歸入嘅，係知道關於拜天公，係嚟過幾次，係知道點樣。所以有3個情形，不過嗰個大畫面係專登用嗰啲係中意嘅關於拜天公嘅白事係拎嚟用，佢唔中意嘅咧，佢就冇實行啦。同埋佢就嗌晒嗰啲全部拜天公兄弟姊妹嚟，同埋佢就冇嗌呢個係拜天公白事啊。所以你覺得我哋嘅官方嘅反應會需要點樣嚟做 ？OK， so Sister 粉英。正話嗰個大幕講有啲人咧睇得到嗰啲去世者啊，着白衫白褲啊，有5粒黃柳啊，或者夢中見到啊，所以我都見過，我見到我瞓住喺床嗰時啊，我睇到先生同嗰個水佬員咯，企住我，即係我個前邊啊，我瞓住嗰時嘅前邊，你咧後邊好多雲嘅。先生咧就着住佢嗰套白衫白褲同埋5粒黃柳，你嗰個水佬咧就向住我，又着住嗰個白衫白褲，你好似都有柳啦，冇乜嘢記得啦，黃色嘅，黃色嘅柳，咁我就睇到先生嘅手咧就用佢嘅手勢指邊皮咁樣，嗰個水佬咧就睇住我喺度笑咯，咁我咧就我睇到呢個人都係同我笑嘅，咁我兩個人後邊有咁多雲，我睇到哇好真啊，兩個人好大隻啊，咁我咧過後我就咁啱去聚餐會啊，好似咁啊嗰啲當影片仲有幾個人啊走嚟揾我。嗰陣時係咁啱，我哋正話出嚟啫，先生過身冇幾耐。咁我咧我就問阿東咯，我講呢個人個頭髮咧前面咧冇咩頭髮咧，矮矮嘅，好似鄧小平咁樣嘅。咁個樣咁樣，我形容咁樣矮矮啊，跟住又笑啊，個牙多少出入咁樣。呢個人咧邊個嚟嘅咧？同先生一齊咁樣低住，先生低住佢，企喺我前邊。佢猜咧，佢講會唔會係嗰個莫德安？我唔知莫德安係邊個，我正話出嚟咧，先生過身之後，我正話出嚟，我都唔知邊個打邊個。跟住咧，我又嗰陣時同
Elaine 啊、阿 Bob 啊、阿妥佢哋去audition 跳舞翻嚟，咁就講佢翻咯，有白事啦，我哋又翻嚟咯。哦，嗰陣時咧，翻到嚟一睇到嗰個去細姐，咦？接尾呢個人就係我夢中見到嗰個嚟嘅，所以我講哇！我睇到佢之後，我閉咗天光，又倒翻嚟，我同阿 Kenny 講呢個人就係我夢中見到嗰個人嚟嘅喎。哦，咁我同阿東講咯，就係我見到呢個人咧，咁啊攞書俾我睇咯，係咪呢個人嚟嘅？哦，係咯，哦，原來係佢嘅 father-in-law 嚟嘅，自己嘅 father-in-law 都唔知我講係邊個啦。跟住係咪過後就好似祝福啊？好似多一年啊，多一年我就同佢媽都阿入佢哋又祝福咯。10月3號，咁我又講起上嚟係阿珍姐個事，傾起上嚟呢個奇蹟啦，呢個咁樣，我見到佢嘅媽都講嘅嘢之後，阿入嘅媽都講，嗰陣時差唔多1個月前佢嘅老公水佬已經係 coma 咗，即是講佢未死之前我已經見到佢嘅過程係咁樣咯，所以我係見到咁樣一定叫。OK，so 翻嚟頭先我提起嘅，你覺得我哋嘅官方嘅反應需要點樣呢？So 我就幫佢着白衫白褲。Sister Mary 講，唔可以冇經過我哋，冇跟嗰啲我哋嘅大天宮嘅白事方式行就着白衫白褲邊度得咁樣嘅？你去行白事，跟我哋嘅白事行就可以着嘛？就算佢係唔係拜天公噶啦，只有佢跟我哋嘅白事方式行晒係咪三個區佢都可以着白衫白褲嘅。但係呢啲又唔行拜天公白事，就係着嗰件白衫，又冇叫兄弟姊妹你去都福成，係咁樣網上求又唔成，又冇擠乜嘢都，我都唔知呢啲係咩方式搞到我哋嘅運動咁樣嘅。如果我係反對嘅，嗰件衫唔可以着嘅，係啦。OK，人哋嘅白事嘛，你點樣嚟反對？你控制唔到人哋，人哋專登走去整嗰個白衫白褲5粒黃鈕俾着，我哋知道嗰個後果啦，後果係好似嗰個帶講嘅不過唔淨止咁樣，佢嗰個家人有嗰個神聖嘅後果啦，係專登搞陣拜天公嘅儀式嘛，方式嘛，所以我嗰個係我哋知道，由我哋控制唔到。不過喺我哋嘅官方嘅反應好重要，我哋需要點樣嚟反應？我哋冇嗰個copyright 係叫咩？註冊唔係點講？版權啱，我就係講我哋要整咗個版權去。冇個版權，冇得整版權噶啦，冇得整，我整都冇得整啦，因為人哋我中意我呢個白衫白褲着5粒黃鈕嚟做白事，我中意版權我有查過我有去過新加坡嘅版權嘅點樣講？國際新加坡同埋國際嘅版權嘅註冊嘅
個 office 啊，我問緊嘛，點樣嘅？所以版權咧，你要嗰啲字眼啊，同埋你嘅 logo 啊，人哋睇得到啊！一睇到嗰個字眼，睇到個 logo 咧，你知道，呢個係拜天公。不過黃樓白衫，呢個你冇得嚟自冊做一個版權啊，因為任何人啊可以着白衫啊，任何人啊可以放嗰5粒黃樓啊，係嗰白衫啊，係愛白色嘅棺材啊，係成個白事嘅地方係放晒點樣講白色啊，係嗌啊，係朋友嚟啊，你講我阿爸過開身啊，你嚟啊，唔該啊，你必定要着白衫白褲。你點樣嚟做呢個版權？你整唔到咩版權嘛？因為你冇得阻隔人哋啊！嚟講，你唔得着白衫白褲，你嘅白事啊！所以如果咁樣，我哋嘅反應需要點啊？OK，so Sister 平姐唔該。我覺得我哋唔需要杞人憂天啦。將來人哋真係好多人好中意着白嘅白色棺木嘅好中意死者都着白啊，因為古時代咩白事就叫着白嘅。佢喜歡咁樣嘅，佢講明要咁樣，佢個屋企人都會做俾佢。但係今日我哋嘅問題係唔係咁樣嘅一個狀況嘛？我哋嘅問題喺拜天公嘅家人啊，我哋身為拜天公嘅人啊，或者係長老或者係顧問，我哋可唔可以即是講容許家人攞嗰個配套，攞嗰個白衫白褲，但係佢唔中意我哋有講道嘅，所以係唔愛，或者係唔中意我哋冇曲功嘅，所以佢唔愛等等啦so 我哋係要講翻我哋信徒嘅家人啊，而唔係出邊人咯。我嘅睇法係，我哋自己長老顧問會嘅成員，首先我有一個立場係我一致嘅咯。拜天公嘅白事係成套嘅，唔係要你揀一忽啊。第日你婚禮又揀一忽啊，又唔得噶嘛。所以係我哋應該係個立場，我哋嘅方向係喺我哋信徒嘅家人，因為我哋嘅信徒未必全家人係拜天公，或者過去佢曾經拜天公，或者佢嘅父母拜天公行過拜天公嘅白事，佢係覺得實際，不過有啲嘢佢唔中意，變開去割咗佢。咁我哋喺嗰個家庭成員，我哋有人係拜天公嘅，佢可以支持咁樣做冇我哋長老顧問會需要一個立場係講唔得咯。我嘅睇法係咁樣咯。Thank you。係啊，我哋講唔得嘛。有白事着白衫白褲，一個睇到白事白衫白褲。OK，so 我覺得我哋如果係拜天公嘅信徒咧，係要喺未做我哋要 actually 係而家開始有啲即是講有啲未歸入㗎喺歸入嘅時候佢都要呢個都要好清楚幫佢講，你要行出咩拜天公嘅方式要跟晒全部。如果冇咧，
如果係冇根啊，真係好艱難，因為我係諗緊啊，呢個係講因為我阿哥揸主咧，呢個唔係我揸主嘅，佢阿哥又唔係拜天公信徒，佢係拜公信徒，佢可以講我反對，不過我冇辦法，我阿爸過開身。actually 啊，有啲人啊，係乜嘢都可以講。不過咧，如果呢個咧係一個拜天公嘅顧問或者長老咧，係咁樣嚟做咧，我哋直頭有一個需要個反應啦。個反應係講因為你咁樣嚟做，我哋要嚟 show cause 啊，我哋要俾你，我哋要開一個會，你俾全部拜天公兄弟姊妹呢個咩長老顧問會嚟俾一個理由啊，點解你咁樣嚟做？如果個理由咧，我哋選舉講呢個理由係唔啱，嗰個長老顧問要一個主意咯，要揸一個主意咯，點樣嚟 censure 啊？英文係叫 censure，你 censure 唔係用説話嚟惡講啊，我唔識點樣講 censure，你俾你比如好似一個警告啦，你唔得咁樣嚟做，呢個係唔啱嘅。同埋其他嘅後果啊。不過，比如呢個係一個長老或者顧問嚟咁樣專登嚟做咧，我覺得係唔得啦，唔得繼續啊嚟做一個長老或者顧問啊，呢個係唔啱。如果係其他咧，同埋唔理啦，總之有邊個嚟咁樣嚟做咧，我哋要準備先啊，一封信啊，寫明講，我哋知道 ，OK， 你係用緊我哋嘅方式作我哋嘅五粒黃樓嘅，我哋知道你咁樣嚟做。而家我幫你講神聖嘅角度咧，你係擺佈緊我哋嘅方式，呢個係唔啱。同埋你需要擔晒全部嗰啲後果。我覺得最多盡啦，我哋係淨係做得咁樣噶啦，唔係淨止信啦，我哋要口講，我講你咁樣做係唔啱。最多我哋可以咁樣做啫，其他我哋冇得阻隔人哋講你唔得咁樣做，你唔得咁樣做。除非你哋有咩idea， 你哋有咩點樣講其他嘅解決啊？而家仲有12分鐘，你哋可以講。So Brother Gary 舉手好耐啊。So 我要提議啊。So 3月份嘉義嗰度啦，而家嗰個問題，我哋三父心啊喺嘉義嗰度。So 而人將來啦，我講而家開始嘛，而將來一個人係掹我哋頭到，所以咧我哋要去通知嘉義，而邊個咁樣嘅 link 啊，咁嘅配套咧係一定要去通知我哋咯。通知我啊，總部啦，打電話可唔可以賣咗衫啊？因為我哋咁樣搞社交法一個開始啊，我睇將來有啲人乜跟啊，你點樣嚟 control 咧？好艱難 control 咧，我哋唔知啊嘛。或者我哋做嗰個北的啊，係嗰度有幾多件啊？係咩有一個方法嚟 control 啦？
佢唔可以中意賣啦，一定要通知大會嘛。可唔可以啊？呢個咁樣啊，我要幫你講唔得，because 冇 control 而家我覺得。OK，所以我哋盡量啦，呢個係一個盡量 control 啦，萍姐。萍姐講。我講，其實嘉怡嗰度有幾多件衫，我哋係有記錄嘅，我 just 我幫佢講啫，邊個都好，要我哋嘅衫，要用到我哋嘅衫先攞我哋呢個配套，唔係拜天公人或者係一部分拜天公嘅人都要通知我哋咯，我哋要俾佢知係唔可以咯，唔係行拜天公嘅方式，唔可以攞我哋呢個配套。要同阿嘉怡講咯，我都建議係咁樣樣。首先係可以 control 到呢個咁嘅情況咯。我哋係講，我哋嘅立場係講，唔會有一個先例啊。即是講，佢又好中意呢一 part，但係佢又唔中意嗰 part，等你去割嗰啲啱覺得佢覺得係中意嘅，佢就愛；唔中意嘅，佢就唔愛。不過佢又愛呢個配套，又愛呢套衫，唔可以咯。我哋嘅立場，你講控制，唯一係喺呢一方面着手先。不過好似講已經發生咗嘅，我哋係我做點樣做一個記錄啊？點樣做一個提醒咁樣咯？有意無意，呢啲係咪講人哋專登啦？或者當時人哋嘅心情唔一樣，諗嘅嘢冇咁深一層啊？係發生咩事都係好嘅咯，俾我哋成長嘛。我嘅睇法係咁樣啦。Thank you。OK。我想補充多少入邊先，所以就已經有講話，有咁嘅事發生咗，我一個解釋咪啱，係好啱。點解先冇？而一個好似一個兄弟呢個顧問長都好啊，你做咗嘛？而呢個一個開始咗啫喎。結果多幾個月，有一個係咁樣問啊，等我哋唔俾喺嗰做咩嗰個得，我哋唔得。呢個一個問題啦，你點樣解釋？好簡單解釋 ，unless 好似阿邊講，你又叫你解釋個清楚咗啊，咁樣 at least 你又講好似有叫你咩 sanction 啊，你 use 咗 sanction 啊，係咪啊？something 都我哋靠緊我哋自己嘛，我哋講，我哋有 action 啊，你唔好講冇 action 啊，then 你唔可以跟咗。跟人去跟，你冇機會跟，你冇咁做咪麻煩咯。人哋講做咩係得，我唔得，呢個問題我覺得。Thank you。如果係一個長老或者顧問咧，我哋要當係一個好大件事咧。如果一個信徒咧，都係大件事啦。不過如果都係要有一個行動啦，即是講都係我有一個行動啦，官方嘅行動啊，長老顧問會嘅行動。所以呢個都係放入一個白書咯。所以問題係我哋知道大概係我哋冇浪費呢個1個鐘頭半嘅討論啦。我哋一個方向，一個共識啦。呢個要帶起嗰個拜師嘅討論，同埋長老顧問開會，同埋嗰個我哋嘅咩唔係白書嗰個咩handbook 咩書咗？好似拜四嗰個 every Thursday 可唔可以拜嘅？可唔可以帶上 handbook handbook 叫咩咗？手冊。我想補充萍姐講嘅嘢，
我覺得係咪呢個白事啊，我哋係有一個負責長老就係 Brother 東啊，我哋要揾多，我哋要一個好有宗旨嘅長老係咪嚟負責關於呢件事啊，同呢個家兒聯絡啊，或者係嗰啲做白事嘅家屬啊，我有一個好嚴肅嘅長老啊嚟處理呢件事啊，長期跟蹤啊，因為平時講我哋通知校舍嘛，校舍係好大哦。我覺得係我集中一個人係好注意呢件事嘅咯，呢個係我嘅意見。多謝天公。嗯嗯，係咯，通知邊個？OK 啦，so 我哋大概有嗰個方向啊。我拎嚟翻譯，或者 Sister Alice 平姐可以幫手讀出嚟。英文喺呢度，中文試下。小色粉英有舉手喎。講。我認為係咪有一啲咩 new case 啊？唔知點樣辦啊？應該咧喺嗰個長老顧問嗰個群組嗰時講啊，問下應該點樣辦，點樣可唔可以咁樣做？問下大家嘅意見喺嗰度商討咗先行。就好似正話平姐講嗰個白生交咗俾嗰個叫做咩嘉怡啊，佢交俾第二個人，邊個都好，邊個過身，我哋一定愛佢通知我哋嘅百姓理事總部，嗰件衫係交俾邊個，you know，咁樣先有一個秩序嘛。話邊個都嚟攞嗰件衫去，即冇好唔掂，唔得咁樣嘅，係咪？啊，我認為咁咯。我想加一個因為我帶去拜四討論嘛，所以我覺得我哋嘅而家拜天公嘅白事啊，係唔係經濟實際又話唔浪費咗嗰種，係好貴咗而家。冇錢嘅人死唔起啊！我要一個想睇下點樣嚟討論啊，嚟得到一個可以攞到一個經濟嘅白事啊！Thank you，多謝天公。OK，北京lot，so Hello，Brother Peking。其實啊，整個馬來西亞啦，吉隆坡呢個白事配套係最平噶。最近嗰個怡保嗰個9000蚊啊，做開咧超過10,000噶。因為我哋唔係成日都有得俾人哋做，我哋冇嗰個數量啊，冇嗰個數量嚟得到更加優惠嘅價錢。我哋吉隆坡呢次啊，一年入邊啊，舊年係唔知11單啊12單啊嘛。咁如果你有過10單咁樣，我先講有嗰個數目嘛，幫人哋傾價錢5000蚊，其實係真係唔貴咯。因為而家係御化院嗰度起價嘛，1萬係1000嘛，放2萬就2000嘛，淨係嗰個地方1萬到1000啊。其實嗰個配套係4600，佢起價咗咧，起咗食400溝嘛，變開係5000蚊咯。如果你有放2萬就係6000蚊咯。所以講上嚟 KL 係最平嘅咯。Thank you。Sister Moti。Thank you，我想講係咪我哋長老顧問啊？其實依家嗰個時代進步，我哋有 WhatsApp 我有咩突發事件，我哋都可以喺長老顧問嗰度討論嘅咯。但係咪我睇到我哋嗰啲長老顧問啊，咩都唔會喺嗰度討論，好似好驚人哋知道嘅喎，就自己行咗嗰啲事。所以上次係咪外出嗰個議程啊？個個人都覺得哎呀呢啲小事啦，你好似搞事咁樣，好唯恐天下不亂啊！我哋睇到係咪就係嗰件啊？事實秀雲佢邀請咗咁多長老顧問，佢嘅女嘅婚禮係咪？我哋又唔知道佢邀請咗咁多人喎，咁樣又唔知道
就好少人去嗰個假押咯。佢就自己宣佈講假押嗰度冇活動。先生以前講啊，嚟討論啊，你剩低一個兩個人啊，你都要去討論啊。咁樣佢又冇問哦，佢冇喺長老顧問群組嗰度講哦，我邀請咗好多人啊，咁樣邊個可以去解啊？主持討論啊，有冇咁樣去問係咪？就直頭自己咁樣宣佈講冇活動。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大問題，但係多數人都覺得係小問題。出嗰個議程嗰時咧，Chairman 就自己講自己宣佈呢個事情已經解決咗，都冇俾我呢個提議人講咩事咩嘢，好似好專制啊！所以我哋啲長老顧問真係好多問題啊！所以我講到呢度，thank you。Mr. Ellis，我係想講我哋拜天公嗰個棺材啊，1000蚊一隻啊，跟住又攞去燒啊，係咪好唔實際咧？OK，我係問題呢個啫，多謝。OK，actually 我哋可以計出放喺雪床一晚係1000溝。如果喺個地方咧係1000溝，呢個係咩邊度嘅價錢？係嗰個棺材鋪嘅價錢嘛？如果我哋接喺嗰個棺材鋪嘅雪床我哋如果hospital 放雪床係計幾多錢？我哋唔知道嘛。所以呢個係一件事。所以如果我哋可以比如棺材，我哋有咩咁大件事棺材我哋整唔到出嚟咧？我哋可以 order order 嗰個點樣講？嗰啲好似 IKEA 咁樣有白事我哋冚出嚟一個棺材白色嘅，可以冇？但係可以啦。不過咧，會唔會少過1000溝？有可能啦，因為嗰啲棺材都係幾千蚊，1000蚊我唔知。所以棺材講1000，講嗰個雪床講1000，嗰個租位11000。如果你喺嗰個接喺嗰個地方佢係點樣講？嗰個好似廣東醫生嗰個地方一晚正式係幾多錢嘅？因為經過嗰個棺材鋪係啦1000蚊啦。如果接咧，或者會500蚊冇，所以值得去考慮啦。呢個係 hello，呢個係唔需要講咗噶啦，我覺得。舊擺先生喺樹，先生有叫阿寶做棺木4塊板，有人愛就釘上嚟冚上嚟。嗰陣時係因為有家私鋪，我哋自己冇家私鋪我哋自己做好咗。而家睇上嚟啦，有白事嘅時候，而家有咗有福咁樣嘅服務我哋嘅人手都叫做掹緊如果加上仲要冚嗰個棺木又講直接去對，即係我哋自己好似做咗長生店咁樣未係時候咯，未係時候，唔係講唔得，未係時候。先生講過百仙發展，拜天公發展，我始終都相信呢句說話咯。而家我哋愛多一個愛多個助手都冇自己一腳踢仲講啲咩咁多？我覺得係暫時唔係處理呢個問題嘅時間。5000蚊真係好平你相比怡保同樣嘅嘢嚟嘅9000蚊，坐呵超過10,000，關單10,000，最平係 KL 咗。暫時真係唔好去諗，由我自己做棺木呢啲嗰啲咯。我覺得係未係時候咯。如果我哋自己有一個聖堂，
有一個 lot 係殯儀館，嗰陣時正嚟講都未遲啊，我覺得。Thank you。畢竟你知道而家火化場起價起到1000咗，你知冇？嗯，OK， so OK 啦，呢個係一個side topic 啦，都係北京 lot 啊，我哋拎嚟考慮咯，拎嚟考慮咯，係咯。OK，so Sister Alice 你可以幫手讀呢個冇？第一嗰度開始啊。啊，一，任何想要使用拜天公白事嘅服裝，但係冇舉行完整嘅拜天公白事嘅人，該如何處理？我將呢個納入呢個長老顧問手冊。A. 管制我哋白事服裝嘅使用。B. 向該信徒發出正式嘅警告信。C. 當信徒想要成為信徒嘅時候，我哋必須警告佢哋唔能夠對我哋嘅拜天公方式嚟揀你要做啲乜嘢啦。D. 如果有咁嘅行為，應該對呢個信徒進行呢個制裁。E. 如果呢件事由長老顧問會成員所為，就係嚴重嘅違規。讀晒。OK，so 除咗呢個，各位兄弟姊妹仲有咩要加冇？so 如果有咧就拜4啦，嚟提起啦。所以我哋過開時間咗，冇 Brother 阿明冇係，so Brother Gary 我做 closing 冇？好啊。so 而家我哋咧投俾嗰啲有病嘅人咯，好似Sister 叫個咩 Sister 鳳蓮娟啊，係咪啊？我家婆Sister 鳳蓮坤Sister 鳳蓮坤，so 仲有嗰啲 Sister Jenny Lau 啊，新加坡啊，Brother Tan Bing Chok 啊，Brother Liao 啊。嗰啲兄弟姊妹啊，邊個有病嘅咯？Sister Moti 嘅 mother。Sister Moti 嘅 mother，Sister Lim Sister Moti。係啊，Sister Lim Siu Tuan，thank you。我哋求俾佢哋咯，同埋嗰個白事嘅咯，嗰個白事啊，嗰個過起身㗎，我要求啦，如可以嘅。Brother 林國平78歲。Brother 人高80歲，應該求埋俾佢哋咯，OK。So I think that's all 啦，Brother Peking， thank you。OK，good night。Good night，多謝天公大家，慢慢。多謝天公，拜拜。多謝天公，拜拜。拜拜。OK， Good night，good night。Good night。